Hello，大得唔得？家好。好。我叫 JoJo 啊，係一個家庭主婦啦，有2個小朋友嘅。咁啊，我以前咧一向咧身體都好差，成日病啦，個人咧好容易攰啦，腸胃又唔好喎，成日都會肚脹脹嘅感覺。咁有時幾乎都便秘啦，去唔到廁所。試過咧連續4日咧冇得屙，喺舊年咧10月咧就認識艾多美嘅。咁我想分享呢4款嘅產品啦。咁維 C 啦，益生菌啦，羊青。我飲嘅時候咧係有時食有時唔食嘅關係啦，根本咧就睇唔到嘅效果喎。咁直到我今年4月中嘅時候咧，我就的起心肝，認真跟住去食啦。咁同埋飲足夠嘅水啦，我大概飲2公升左右啦，再加埋2公升左右嘅水啦。因為我試過咧，如果飲唔夠水咧，都會去唔到廁所啊。原來咧當中益生菌同埋洋車前子係幫助腸嘅蠕動啦。咁而洋車前子咧遇到水後咧就會膨脹，好似啫喱狀咁樣咧，會黏住我哋嘅牆壁，咁就會將我哋嘅宿便咧會爬咗出嚟嘅喎。咁樣咧，讓到我哋咧可以清洗到我哋嘅牆壁嘅污糟嘢啦。咁你而家所以我而家咧啲便便咧好靚嘅啦。我而家咧會用1樽500ml 嘅水啦，咁就加翻嗰4樣產品啦，即係維 C 嗰4款產品。咁搖勻佢啦，咁我就會中午前咧會飲晒呢樽嘢噶啦。咁呢排而家天氣好熱啦，咁我有時咧仲會雪凍嚟飲咧，好正。咁咧再加上咧我有2公升嘅左右嘅清水啦，就係呢個配搭咧，我飲咗3日到啦，我其實見到個效果咯。我嗰日直情係屙咗4次。咁即刻個肚好舒服啦，好舒暢啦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就每朝咧食完嘅早餐咧，我就會即刻會去廁所，即刻有廁所去啊，仲要好暢通，即係感覺好舒服、好爽咁樣啦。咁有時我仲會食得太飽嘅時候咧，我會食一條誒菠蘿酵素。咁呢個咧就幫助我消化啦，感覺就算我食得飽嘅時候咧，我都會覺得好食完之後就會舒服啲嘅。咁而家我除咗可以去咗便便之外啦，我肚仔又細咗啦，咁而家再冇肚脹嘅感覺㗎啦，咁個人精神咗啦，整體個腸胃好咗啊，咁連便便又暢通咗啦，咁皮膚又靚咗啦，咁最重要咧，我而家咧係冇失眠啦，咁有時而家咧多數咧一到夜晚10點咧，我就開始瞌眼瞓嘅啦。咁仲要咧一瞓到大天光。咁原來飲足夠嘅水同埋足夠嘅量咧係好重要咯。咁我今日嘅分享係喺度，多謝大家。好。